呢一位畢業同學，短短3個星期用咗 4West 嘅 MKDEA 穩定獲取11% 嘅 profit 回報，而重點係佢嘅 maximum drawdown 只係4.2%，風險控制得非常之好，而且100% algo trade 全自動程式交易。究竟佢係點樣做到嘅呢？我哋一齊嚟聽下呢一位獲得最佳風險管理大獎嘅畢業分享啦。主要係講下我個考試歷程啦，同埋我喺考完試嘅當中咧有一啲體會嘅，即係包括 drawdown 同埋3個架。因為其實考試嘅準備嘅時間都唔係好足夠啦，都係一路考一路學習嘅。當初個目標都係諗住達到考試要求啦，即係 equity 大過10% 啦 ，drawdown 細過20呢個基本要求啦咁樣。咁我用嘅工具就 MKD 啦，主要因為即係比較熟啲啦嚇。咁但係我就淨係用 MKD 嘅啫。咁我有用啲 copy trade 嘅工具啦，咁同埋有啲控單控倉嘅工具啦。咁我用嘅考試 signal 有8條。有7條係 group demo 啦，另外1條就自己試緊咁啊攞嚟玩下啦。啲最細呢條咧就係其中我哋 group demo 嗰條 happy share 嚟嘅。咁我就行咗7個 CCY， 咁我就走歐美嗰隻貨幣啦，同埋另一隻啦嚇。咁就行咗呢7隻。咁有其他嘅設定都跟翻我哋 group demo 嗰時嗰啲設定啦，譬如有用 AI 啦、correlation filter 啊、volatility 同埋用 stochastic exit 嘅。其實我呢4個禮拜做嘅嘢我都大概可以 share 下啦。咁其實第一個禮拜都7號之前啦，我都仲整緊 VPS 啲嘢啦。咁同埋就啱啱阿 Sir 出咗 Gemini 嘅，咁我都有去試呢啲 copy trade 嘅工具啦，睇下點樣去玩得好啲啦。咁我考試即係呢條息度都有用 copy trade 嘅，係啦。第2個禮拜就先至裝翻啲控單控倉嘅工具啦嚇。部分我掛緊嗰啲考試倉，咁我就會定期復檢下會唔會 set buy only 或者 set only 啦。咁我都有做呢啲嘢嘅。咁第3個禮拜開始有啲情況就發現即係3-4個禮拜啦。咁考試倉係成個倉去睇嘅，即係譬如幾多 percent stop loss 啊咁樣嘅。咁但係發覺原來咧將佢改為每張單去睇都可以嘅喎。我 MQFI 睇咗我啲單啦，我夾倉夾幾多啦？即係譬如我行馬丁嘅 signal 啦，夾3層或者夾4層，咁我係有睇住嘅嚇。咁我就諗緊就話，就呢啲 order 咧 set 每開一張單，大概我輸幾多錢係有得計嘅。點解我咁做咧？因為咧，如果我 set 咗呢啲之後啦，我就會容易比較計算我個 draw 單啦，我大概幾多度可以夾緊幾多張單，同埋我個整個倉嘅 DD 去到邊嘅，係啦。咁我用咗本金5000蚊啦，咁5% DD 就係250啦，10% DD 就500啦。咁我就跟住睇下自己啲馬丁單，我就算未平倉，我都知道佢行緊第幾層，夾緊幾多錢㗎嘛。可能夾咗3層或者4層，即係一般嚟講會夾咗幾多層就會上翻去獲利啊，定係會繼續夾啦。咁呢啲都會睇得到嘅。其實可以睇到去到第4個禮拜嗰時咧，我呢一組單咧，其實我係virtual trade pad 啦，去控單將嗰個 stop loss 咧，即係就調整過嘅。我知道即係佢夾緊4層嘅，我覺得佢會反彈，所以我就將佢調整咗。我係將佢 set 到，如果我賺翻少少我就走，咁最後佢俾我走得到嘅，係啦。另外想俾大家個發現就係話咧，我哋平時咪可以用 visualize on chart 咧去開翻啲即係我哋 MQFI 啲單嚟睇噶嘛。咁當我哋掛翻個indicator 落去啦，即係馬丁呢個 scanner 呢個 indicator 落去咧，咁其實我哋可以咧同一時間睇翻我哋行嘅馬丁嘅開單位置啦，同時間睇到佢哋呢個貨幣嗰個息 set 嗰個走勢去到幾多咯？即係譬如呢一張單啦，咁我係認輸啊，定係我繼續夾咧？咁呢度我哋可以睇得到嘅，一目了然嘅。即係我呢度有少少嘅發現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咯。呢一個就係個馬丁 step down calculator 啦。咁其實呢度咧個表嗰度，即係我都係攞翻大群嗰個表去計嘅。咁其實呢度佢哋都有一個叫做計翻個 DD 嗰個數啦，係用$去計嘅。咁你睇咗，當我夾到第幾層嗰度，我係輸緊幾多錢咧？我係夾緊幾多錢咧？呢度其實可以計得翻出嚟嘅。咁
呢一個啲就可以按自己個市況去調整咯。即係如果平時我夾開3層嘅之前啲單，我突然間去到第4個禮拜夾緊第4層喎，咁我就要留意下啦。即係我會同時間睇埋其他幾個考試倉係咪都有咁嘅情況咯。咁我就自己調整，我要幾時認輸咯，set 個 stop loss。咁我個分享係咁多。